Hello， 歡迎收睇 CMYK， 我係 Herman。咁今日咧新鮮滾熱辣，咁就得到一部 Switch 2，咁就有訂嘅，咁就即刻同大家辣手，咁就同大家做一個開箱，咁就俾大家睇下呢部全新嘅 Switch 2。好啦，咁喺個袋度攞咗出嚟啦，咁就正式打開香港行貨啊！咁呢個係 Mario Kart World 嘅版本嚟嘅，連埋隻 game， 咁應該就係有個序號咁樣啦，可以 download 隻 game 嚟玩啦。噔噔，俾大家睇。嗱，咁離身咧，點解我咁興奮？因為見到我襯晒色啦。因為 Switch 即係任天堂對我嚟講，其實係好有意義嘅一間公司啦，好有意義嘅一個 console 啦。因為其實我第一部嘅遊戲機其實就係任天堂嘅 Game Boy， 咁所以佢一出 Switch 2都諗咗好耐要唔要買。咁但係我諗同大家一樣，哇，好大個 mon。咁其實我同大家都一樣啦，有諗過要唔要等一陣先至去買呢部主機咧？因為通常話第一水啊會有啲咩問題啊，又或者有啲 game 譬如 Pokemon Z2A 啦，咁嚟緊10月會出，咁其實佢已經講咗話 Switch 1都玩到嘅，咁即係有啲遊戲其實一出嘅時候佢有個過渡期啦，咁就唔係淨係 Switch 2先玩到，咁你就可能會覺得，唉，不如等一等先啦。咁但係我又覺得，首先我係任天堂嘅 fanboy 啦，算係，即係佢出嘅好多自家品牌，譬如 Mario 嘅遊戲啦、Splatoon 嘅遊戲啦、Zelda 啊，咁呢啲好多佢自家嘅品牌，其實我都十分之喜歡，咁所以我又覺得遲早都要買，咁所以今次衝破個心理關口嘅重點就係覺得遲早都要買㗎啦，咁咧即係總有一日啲遊戲淨係 Switch 2先有得玩，咁所以最後就得到咗呢部主機，咁就首先有一個好大嘅 mon 先，比起第一代係大好多，咁然之後有2個手掣，嗱，咁呢一代個手掣一攞上手係重啲啦，咁然之後係個磨砂質感咧，其實係都幾重，咁然之後佢個 Joy-Con 即係呢個 Joystick 啊，一撳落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係幾好撳，即係比起第一代，咁啲掣都暫時好似幾硬淨嘅。嗱，咁然之後見到呢個新嘅掣啦，佢就係傳說中嘅 C 掣。咁 C 掣其實係攞嚟做咩嘅咧？咁因為未真係打開試過啦，咁但係上網睇有啲資料係話有關於佢一個新嘅通訊系統，係俾大家玩家之間即係玩緊遊戲嘅時候可以通訊。之前嘅 Switch 就係由上而下咁樣插嘅，依家應該係磁吸嘅。哇，順滑，睇住啦。哇 ，OK， 整體嘅重量係都重幾多，比起 Switch 1。好，喺打開佢之前睇埋入邊有啲咩先。咁就有呢一個，俾你擺2個 Joy-Con 喺側邊做，即係變咗一個手掣嘅變換器啦。咁有一條 USB-C to USB-C 嘅線啦，應該俾插電用。有個插頭啦，
咁呢個就真係因為香港行貨嘛，咁就一定係呢種英式插嘅，咁就係俾你插 USB-C， 咁就直接用佢嘅線去叉電嗰個就得噶啦。喂，咁然之後有佢個底座，今次個底座好似係大咗少少啦，又未到話大好多啊。咁然之後就咁睇咧，個形狀係唔同嘅，因為之前嗰個係好四四方方。咁呢度可以拆開嘅，不過對我整爛咗，係講笑。係咁就呢度有個 AC adapter 嘅位啦，有一個 HDMI out 啦，即係都仲係用 HDMI 噶。咁然之後有個 LAN 線位喎。好，咁係咪磁吸嘅呢個？唔係，物理吸。好啦，咁呢度即係都係正正常常啦，俾你插部機入去，擺俾大家睇下，睇清楚台面有啲咩啊。咁首先俾啲 close up 大家睇下部機先。咁大家見到個熒幕咧，其實係大好多。咁個 Joy-Con 本身啲掣嘅分佈都差唔多，同之前係因為可能大咗，即係依度咁樣都闊咗啦，高咗啦，咁你就會覺得揸落有少少唔同。但係整體感覺係成部嘢高級咗嘅，即係首先佢用色啦，你見到佢全部磨砂黑啦，咁佢都有好經典嘅藍色同紅色，但就唔係成個 Joy-Con 都係，咁有一個真係高級咗嘅感覺。好啦，咁見到後面咧，點解呢度有條嘢嘅咧？其實係可以咁樣掹出嚟。會，咁你掹完出嚟咧，佢就可以咁樣擺喺度。即係當你兩個人玩啦，或者你想即係擺低當係 mon 咁樣去做嘅時候咧，都可以。已經內置有一個咁樣嘅支架。Switch One 都有嘅，但係佢就細好多，同埋即係會易跌咯。係，咁 feel 到佢個材料都唔易爛，特別係呢個位有啲金屬感。咁呢度就擺 game 卡啦，呢度擺 game 卡啦，呢度咧係可以俾你插啲。咁所以佢其實係有兩個 USB-C 口啊，呢度一個，下面一個。咁呢度係耳筒啦，然之後呢個大細聲啦，開關啦。咁就講一講啦，呢部機其實都可以插 microSD 卡嘅。咁但係呢一集咧，記住舊嘅 microSD 咧就唔 work 噶啦，因為佢淨係支援 microSD Express。咁就係應該係為咗呢部機而研發嘅。咁佢嘅讀取速度當然係好快啦。咁但係係啦，暫時出咗嘅廠牌唔多，即係 microSD Express。咁就睇下大家有冇需要就可以去購買啦。打開個盒咧，就會發現有呢一個啦 HDMI 線啦，仲有呢兩個就係應該係俾你連接去個 Joy-Con 度，令到佢哋可以變成一個獨立嘅手掣。咁我哋試下佢。嗱，俾大家睇下咧，如果想將呢個手掣剝落嚟嘅話，後面有一個掣，一撳，咁就好舒服咁樣出咗嚟。咁就試下連接呢一個，呢度咧有個卡位啦，呢度有個窿啦，呢個攝咗入嚟先，咁樣就完成啦。哇，都幾靚仔喎，幾靚仔。咁就都好撳嘅，覺得係好撳過 Switch One 嗰個版本。咁我哋配件嗰啲嘢睇晒啦，我哋就還原翻部機，咁然之後地路會打開，緊張嘅時間到。Oh my god！ 好，
好啦，到咗 set up 嘅版面啦，我哋 set up 一下先。繁體中文 touch screen 嘅有 touch screen 嘅有，繼續。咦，有 WiFi 啊，連一連先。我哋完成咗 set up 啦，咁就進入主畫面啦，好興奮啊！過去買過嘅下載版，可以直接下載虛擬遊戲卡。睇下我有啲咩虛擬遊戲卡先，好多虛擬遊戲卡，一定係 Pokemon 嗰啲整咗先㗎，設置到次主機。嗱，咁如果大家同我一樣啦，都係購買呢個 Mario Kart World 嘅組合嘅話咧，你哋都會得到一張咁樣嘅紙嘅喺個盒入邊。咁就唔會有一張實體嘅遊戲卡帶啦，咁但係會有呢張紙。咁咧點樣去領取個遊戲咧？依家就示範俾大家睇。首先，咁咧就首先打開呢個 eShop， 咁就你要確保你係用緊香港區嘅 eShop 啊，因為呢個係香港區嘅序號嚟噶嘛。咁就登入先。好啦，咁當你入咗去之後咧，你就要喺呢度選擇輸入序號啦。咁你嗰張紙咧，我唔會俾你睇我嘅 number 嘅。咁但係佢就會有個序號啦喺下面嘅。咁你就輸入呢個序號咧，就可以 download 呢隻 game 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依家嘅 Switch 2究竟有啲咩遊戲都快速同大家睇睇啦。呢一隻咧係已經有得玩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、都討論到幾高嘅，因為呢隻 game 應該係差唔多50蚊啦。咁然之後，呢隻 game 其實有啲似一個說明書，佢就係同你講解呢部 Switch 2究竟係點樣去操作嘅咧，透過一個遊戲嘅方式咁樣。咁然之後，呢隻就唔使講啦，一定要玩嘅。到時嗱，我哋已經成功兌換到呢個馬里歐嘅賽車世界啦。咁就應該咧喺我哋 home page 會出現，係啦，新增咗一個虛擬嘅遊戲卡，咁就插咗一張卡落去，咁佢就會 download 啦。download 完呢個之後，我俾佢 download 先。OK， 嗱，咁喺 download 緊遊戲之際咧，已經換咗頭像。但唔係重點，download 緊遊戲之際咧，提大家有一樣嘢好重要嘅就係、如果你見到即係個熒幕啊個邊好似有啲保護貼咁樣嘅感覺嘅嘢咧，千祈唔好搣咗佢啊，因為係有機會毀壞咗個 mon 嘅，咁就提大家。Oh my god！ 咁就啱啱 download 完啦，即刻開嚟感受下入 game 嗰一下感覺。Oh my god！ 哇！喂，入到 game 咧係更加覺得個 mon 係大咗好多。相信喺依部機如果玩翻啲舊 game 咧，都會好好 feel。聽下啲聲先，都幾大聲。好順啊！依家個畫面都暫時。嗱，咁就都好多角色可以揀啦，一大冧。好多喎，好多未解鎖啊！咁我就中意用啲奇怪嘢，用呢隻碎龜，咁就玩架車先啦，俾大家感受下個畫面啊！好，純粹俾大家感受下，而家入到 game 啦，個畫面啊、流暢度啊，各樣嘢。
3, 2, 1，嗱，跳係 L2 啊，有冇得錯？哎，有，睇到咁慢嘅我架車。嗱，但係而家佢主要唔係睇技術啦，因為我未真正展示俾大家睇，但係睇畫面啊，係好順，其實係爽噶，即係聲效啊、畫面啊、個 mon 嘅大細啊，各樣嘢咧，令到因為我自己其實有 Steam Deck 嘅，咁然之後去到呢一代，我覺得係仲爽過 Steam Deck，一嚟輕過 Steam Deck 啊，Steam Deck 好重啊，咁但係佢個 mon 仲要係大過 Steam Deck 嘅，咁個流暢度啊，各樣嘢，同埋佢又用自己 OS，當然 Steam 都係用自己 OS 啦，你可以用 Windows， 但係成個操作係感覺順暢好多，爽好多。呢個 Switch 2，哇咁耐嘅呢個蛋撻，哇變咗第一，好就玩到呢度啦，讓美好嘅呢個遊戲停止喺我係第一嘅時候。好啦，嚟到最尾咧，我哋就玩完啦，摸完啦，聞完啦，咁就究竟我覺得呢部機值唔值得買咧？即係如果你係有 Switch One 嘅朋友仔啊，咁首先我就覺得佢做工上啦、畫面上啦、手感上啦，各樣嘢都係一個好大嘅升級嘅。咁同埋啦，我就即係都係同樣地問自己，一開始問自己嘅問題就係，究竟我對任天堂本身嘅 IP 或者佢本身會出嘅獨家嘅遊戲個愛有幾大咧？即係譬如佢出親 Pokemon 我都買嘅喎，咁其實基本上就唔使諗㗎啦，即係你遲早都會買啦。咁所以最尾就送翻一句你哋成日同我講嘅嘢：早買早享受，就係咁完。